我而家咧想介紹一個全福音嘅剪紙方法。咁我哋首先咧預備一張長方形嘅紙，一把鉸剪。咁呢張長方形嘅紙咧係冇缺少到嘅，係好完整嘅。呢個咧係代表咧當初上帝做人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好完全，係好完美，冇欠缺。咁而家咧我將佢對接，第一個步驟將佢對接。點解我咁樣接咧？原來咧當初咧上帝做人嘅時候咧係做男做女，二人成為一體，係好親密嘅，係唔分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將個指口向上邊指口。咁我哋接第一個三角。呢個三角係代表咩咧？呢個三角咧係代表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父母咧。咁我反轉後邊接第二個三角。咁我哋一般人咧都有兄弟姊妹啦。咁第三個三角又再反轉後邊，咁我哋代表我哋人咧都係有兒女啦。即係我哋嗰個人生嘅過程係咁啦，係咪？我哋有父母、有兄弟姊妹、有兒女。咁本來嘅人生就係咁完全嘅。咁但係當人走到最後一步嘅時候咧，最終咧都係要冚埋嘅喎。每一個人都係冇得話唔走啦，咁都係要冚埋。咁本來嘅人生咧就係咁樣，就係咁完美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用個鉸剪將佢咧喺正中間，大約得噶啦，即係你唔使話度得好準，咁大約咧喺正中間咧由頭到尾咧就剪一刀。呢啲全部由頭到尾剪。點解我咁樣剪開佢咧？咁原來咧聖經話咧，我哋人咧每個人咧都犯咗罪，犯咗罪嘅時候咧就同神分開咗。我哋點樣先知道我哋真係同神分開咗？我哋打開度睇下有啲咩。係一個十字架，十字架咧就係代表上帝啦、耶穌啦。咁我哋本來咧同上帝耶穌咧係一個好親密嘅關係，係同我哋嘅生命咧係息息相關嘅。但係因為有好多人咧都唔認識上帝，又拒絕上帝，佢將呢個十字架、將耶穌咧係擺埋一邊，唔接受、唔要嘅時候咧，咁佢嘅生命就同個十字架冇份啦，佢就淨係整翻呢啲嘢。咁我哋咧睇下呢度有啲咩喺度嘅喎。咁即係話呢張紙咧係唔完全啦，係咪？即係少咗一個洞啦。咁其實呢個洞咧就係個十字架，但係好多人咧就揾好多嘅嘢去填我哋心靈嗰個空洞。點樣揾咧？我哋可能揾錯晒啲形狀，或者揾六角形、三角形、圓形、正方形，即係等於我哋揾名、揾利、揾好多去滿足我哋嗰個心靈嘅需要，但係都係填唔到嘅，因為嗰個形狀唔啱。咁我哋剩翻呢堆紙咧，咁呢個張咧，我哋將佢咁樣倒級，每一粒都有用嘅。呢兩個咧就係擺落去。咁咧睇唔睇呢個係咩字啊？四非係咪？四非就係罪字啦。頭先我話，因為我哋人犯咗罪，同上帝分開咗。咁除咗個罪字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字咧，就係都關於我哋嘅人生，就係咧我哋一生人咧好勞碌，好努力，做好多嘢，但係我哋到頭嚟都係得到咩咧？都係冇嘢嘅，都係空嘅，空手嚟，空手去。咁除咗呢兩個字之外咧，當我哋冇十字架，我哋嘅人生走到最後一步嘅時候咧，就係淨係得呢一堆咧。我哋睇下有啲乜嘢。
兩個字係好清楚係死亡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同耶穌分開咗冇十字架，但係當我哋接受咗耶穌，認識上帝，我哋接受翻佢做我哋生命嘅主嘅時候，佢呢張紙就同我哋和好啦。咁即係話呢張紙，如果呢個十字架翻嚟咧，就呢張紙就完全啦，咁就唔再一樣啦，我哋嘅生命。咁有十字架就係有咩咧？我哋睇下。所以大家都睇到好清楚係永生。所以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有十字架，有耶穌基督，我哋同佢和好，我哋就係永生。冇十字架，當我哋人生走到最後一步就係死亡。咁希望大家咧都用多啲呢個方法去傳福音，因為呢個會俾人哋思想呢個十字架同佢生命有咩關係，你唔使講好多其他嘢。用中文咧，原來咧英文都得嘅喎。其實唔止英文啊，法文都得，不過我唔識法文。咁我哋試下睇下英文佢如果係冇十字架嘅時候嚇，我知英文。睇到我 HELL 係 hell 地獄死亡嘅。咁但係當我哋咧又同樣啦，接受翻十字架嘅時候咧，個生命又係唔一樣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十字架就係點樣咯。Life 係 life 係生命。